2023年第9條，呢條咧佢就話下面邊個 equation 咧就represent 代表到一個可能嘅 reaction 就係 cracking of C16H34，然後產生翻呢一個嘅 propene 同埋其他嘅 organic products。睇翻啲咁嘅 equation 咧，其實真係好送分嘅呢一條。第一，你起碼要揾翻個 product 有 propene 先啦 ，OK？ 咁所以咧得 B 同埋 C 係吻合嘅啫喎，其實即刻 short out 兩個㗎啦，係咪？因為 A 呢一個你見唔到有 propene 㗎嘛，係咪 ？C2H4 係 ethene 啫 ，C3H8 係 propane 㗎啦 ，OK？ 咁啊 for 翻應該冇人會唔識嘅呢一度，咁但係我照寫啦 ，OK？ethene 呢一個就係 propane 啦 ，OK？ 冇 CC double bond 嘅嚇 ，CnH2n 加2啊嘛。好啦，咁然後 B 同 C 唯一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呢一度一個係12，一個係14，咁即係點啊？加數咯，純粹 OK。我哋加翻右邊嗰啲 H 嘅數目，應該係要等於翻左邊嗰個34嘅 OK。咁呢度心算都得㗎啦，6再加12即係18，18加14咁啊32唔得啦 OK。14加14 28，再加翻6咪34咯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C 啦。